食點心又得，咁係食點心嘅，我哋係想價錢就係咁。食完點餸咯。係啊，琴日食完點餸啫喎。係啊。係咯，諗唔到喎。試下蝦餃啊，俾我夾咗咁耐啊，都未散喎。係啊。哦。各位觀眾，我又翻到嚟中山六路啦。咁而家已經過5點鐘㗎啦，好繁忙，因為大家都收工時間段，同埋個天有啲陰啊。聽講呢幾日咧會落雨喎，好大雨嗰種啊。咁但係呢啲唔重要嚇，我哋食嘢先。有咩好餐廳推薦啊？今日我哋去食粵菜、老字號嗰啲啊，唔係隱世小廚嗰啲啊，即係唔係好出名嗰啲啦。咁啊，面前呢度咧紫航路。啊！呢啲老城區，越秀老城區就係咁樣㗎啦。分別係咪老城區？你睇下啲樹就知啊，好似一個頂咁樣遮住咗呢個道路咯。咁同埋咧，外邊嘅馬路咧就好狹窄嘅。係啊，咁啊而家咁啱咧，啲同學仔又放工啦，唔係放學啦。哦，品勝王子喺呢度。據說呢度上去都唔錯嘅，但我又以為佢執咗笠嘅，其實唔係咯。同埋仲有長者飯堂添，係啊，呢度就係長者飯堂啊。係啊，我突然間發現，其實我想嚟呢間好耐㗎啦。不如飲茶啦，好唔好啊？飲茶好唔好啊？係夜茶啦，不如。咁我以為佢執咗笠㗎，上去咧，周去到邊都有得食。我同事推介過呢間㗎啦，咁我以為執咗笠嘅。咪喺對面嗰度望過，唔見嘅咁啊！因為咧呢度附近好多餐廳啊，競爭都非常之大。譬如話行前啲咧，都仲會有一間道軒，如果我冇記錯嘅名嘅話，就係飲茶好啊！我哋飲茶，就係呢度。6.8折啊，5.8折啊，咁犀利！夜茶點心5點半啱啦，佢係咁樣嘅，咁幾好啊，坐幾舒服啊，就係呢個啦。咁啊要5.8折啊，哦結帳離座，咪實結帳離座到啦。我星期五5.8，1到5就係咁啦。咁仲有恩平。蒸護池嗰個字我唔係好識讀啊，26蚊一份，或者雞38蚊半隻，老婆唔知走咗去邊添。咁啊睇下冇人食煙就得㗎啦。嗱而家一眼望埋冇㗎嚇，係好大喎，聽到好大喎。廣州好多茶樓，豬肉丸特價16。各位觀眾，我哋揾到座位真係快啊嚇！咁唔俾食煙嘅呢度啊，我哋喺嗰邊巡過都見到冇人食煙，咁呢一點非常之好。因為附近咧，其實好多茶樓咧，佢哋都定位各有不同，有啲咧就真係煙客最愛嘅。譬如話斜對面嗰間樂淘軒啊，哇，好勁啊！嗰邊食到啲人。咁公司樓上即係喺呢度對面咧，地鐵站上蓋咧，嗰度就飲茶會好過食飯嘅。都多人㗎。係啊，咁呢度咧就第一次嚟試嘅啫。茶樓咧係全自助㗎嚇，煲水啊，攞個碗出嚟啊都係。咁你淨係講話24小時都有得飲。係啊，幾時嚟都有得飲茶咯。就好似啲茶餐廳，香港茶餐廳咁有啲24小時㗎嘛。咁啊，你話廣州飲茶雖然呢間唔係24小時，不過都好長時間都有得飲茶。即係唔會話中途有2個鐘要休息嗰種。冇。咁但係咧，佢減省咗啲人手，一來就成本啦，第二嘅話咧就唔使請咁多人嘅時候，咪可以保證到幾時都有得供應茶市咯。始終都係飲茶舒服啲，有自在。因為其實真係唔係食得好多嘢而家。好多嘢。2個人咁啊，食幾多點幾多。係啊。同埋嗰種慢悠悠。係啦。中意食嗰嚿就食嗰嚿嘅感覺係好好嘅。
嗰種感覺。你食飯咧就要快快手手咁，好似係啦係啦。同埋會飽啲啊，飲茶會食得少啲，係嘛？即係我哋都比較中意飲茶。咁同埋飲多啲水啊嘛，可以。主要就係鬆弛。你放嚟呢邊啦嗰度。有啲乜嘢食啊？呢啲係點餸嘅，咁我個好啊，點餸又得，食點心又得。咁係食點心嘅，我哋係想價錢就係咁。食完點餸啊？係啊，琴日食完點餸，全日都有16.8，今日係星期三，蒸排骨。今日都可以啊，今日星期三咯。咁啊，整個蒸排骨咯。下邊咧就仲有8蚊一隻生蠔啦。9隻蝦啦，都唔貴喎。茶位就6蚊，6蚊，大廳6蚊。卡座8蚊。啲咩食咧？紅米腸啦，蝦餃啦，同埋而家好喜歡食呢一個豉油黃雞腳，仲有蛋撻。5分鐘都未過嗰啲戲。前肚牛仔骨呢個原價嚟嘅，腐皮卷基本上都係呢啲㗎啦嚇。仲有呢個，我以為點菜先有喎，原來呢度都有。咁幾企理啊！咁仲有腸粉啦、炒麵啦，各種都有。炒麵都好喎，或者炒牛河。睇下食咩？佢除咗點心以外咧，都仲有團購餐㗎，晚市3人餐。而家唔做團購唔得㗎啦！哇，咁多嘢！半隻雞、雪花牛柳、豬扒，同埋腐乳炒通菜或者浸上湯浸菜2選1，都抵食喎。咁呢個就 B 餐咯。碌鵝同埋叉燒2選1，咁啊唔貴啊，168蚊，有138都仲有啲。又雞、蒸魚都係2個蔬菜2選1，可以。啲茶樓競爭大啊，我隨便數到起碼5間。啱先已經講過有2間啦，一個公司即係呢度嘅對面啦，隔咗條馬路。第二咧就行過去嗰個叫做樂圖軒，行前少少嘅啫，去到海珠路。我哋今日想去嗰間。嗰間唔係嗰間都已經唔係好算，嗰間唔可以飲茶噶嘛。有。但係早朝有得飲茶。哎呀，真係咁啊！唔知邊間。咁啊，仲有行前少少去到光復路嗰度啦，嗰個叫咩廣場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嚇。又有一間定唔知2間嘅，好多嘅呢度，因為老城區大家先由睇見樓下知啊。好多人喺度住嘅，咁啊一家幾口3代同堂咁，好似我右邊呢度咁樣，跟住出嚟食飯噶嘛，出嚟食飯點餸或者食點心咁。去到天河就難啲啦，係咪？天河難啲啦，天河個個都趕住翻工咁噶嘛，咁啊都唔係冇茶樓，但係好似呢啲競爭咁大，做到咁平嘅咧不多。一個炒麵啊，一個蒸排骨，好。係啊，一個蒸排骨，蝦餃，好。有一個本地嘅。就係咁啦。通常我哋食嘢都係咁嘅飲茶，因為無非係朝頭早嘅夜晚嘅，中午會少啲嘅。咁你肯定要一個主食可能會係粥，咁然之後咧就梗係會叫一個點心，譬如蝦餃、燒賣或者係鳳爪，咁啊揀一個啦，又或者2個啦。咁再嚟就係今日有特價啊嘛，咁啊唔揀2個，揀咗嗰個排骨咁嘅，我再加一個甜通常都係蛋撻咯，咁就得㗎啦。嗱，落好單啦，96.8，咁啊未打折㗎，唔係16.8唔打折嘅，下邊嗰啲先打折。咁即係80蚊打5.8折，咁啊40蚊加埋嗰個50蚊茶位60蚊，60蚊左右啦嚇，真抵食。間都有咁上下住。係啊，如果唔係咁好難做嘅，好難做嘅。呢度仲有龍蝦套餐添啊嚇，
真犀利，真犀利！內卷啊！哇！幾錢啊？868蚊呢啲長者生日啊，唔使行咁遠嘛。嗱，講個故仔，長者生日點解要唔好行咁遠咧？長者唔行得噶嘛。好似我爸媽咁樣，佢生日都會同佢食飯，都會出去食。但係咧，第一個要求就唔好去咁遠，唔係後生咁樣，係咪先？送上嚟嘅炒麵，都幾快喎！芽菜呢個係叉燒，應該係我估，因為佢係波紋麵呢種嘅。仲有韭黃，上邊有少量嘅白芝麻、韭菜，應該係有落肉嘅嚇。好似呢啲為少，應該係一啲叉燒嚟嘅，係啊。我啲幾邊個會退出嚟俾你？打完至12蚊幾啊！係啊，外邊嗰啲小食店都做唔到喎。係啊，係嘛？點做啊？2個半啊！啲叉燒幾香口。佢轉咗俾我都唔夠方數啊嘛，都唔夠嚟方數啊嘛。都幾多啊，份量都嚇。係啊，佢有點心我哋都成椒醬、豆瓣醬。辣嗰啲我唔加啦。好食啊！啲芽菜醬夠喎佢，夠喎，幾好喎。係啊，係咯，諗唔到喎。諗住咁快嚟，應該係嗰啲預先炒好嗰啲啊。加芽菜最唔係喎。香口啊！又韭黃又夠湯。10幾蚊喎。啲叉燒都可以。佢切到細細條咁樣。係，佢一定唔係預先炒好嘅。充其量就係先淥好啲粉啲麵擺喺度，要炒啦，或者撈啊，咁樣先至去啊。係啊，比喺好多食嗰啲韭黃仲要硬身嘅。唔係啊，炸過啊！我炸過。冇頭冇尾啊！淨係要中間啊，好鬼多功夫嘅。我自己懶得炸。蝦餃肉到咗，呢個係打完切咧，唔好講原價幾錢啦，15蚊都唔使，有4粒啊嚇。不過其實唔係平好多，冇所謂啊。有冇折㗎呢個？冇理由中假錢唔使做，送俾你好唔好？茶果16蚊半。係啊，咁我不如唔好點，我直接就點。呢個係茶位貴少少，不過咧就其實冇問題嘅，因為有坐咁舒服啊嘛。上2集都同大家講過，茶位錢係體現喺邊度㗎啦廣州人咁中意飲茶咧，因為話說有幾個方面都會有原因嘅。咁啊，第一個咧就廣州千年商都啦咁咧好早之前已經係茶葉嘅集散地，呢個係最初原因，所以咧多飲茶。咁啊茶樓咧就係嗰啲商人啊，即係嗰啲貿易做生意嘅人咧，就喺度社交嘅場所，咁啊一盅兩件啦，係啦，傾生意咁啊。最初從賣開始到飲，係咪？所以講明係廣州係呢個千年商都嘅好處。第二個咧就係因為氣候，氣候咧比較濕熱啊，廣州飲茶咧就可以生津，即係對身體好啊。即係唔會頸渴啊！咁尤其以前咧就冇咁多冰水飲，而且事實上飲凍嘢對身體亦都唔係有太大嘅好處喺我哋中國人嘅概念裏邊。咁咧，然之後咧就配個點心，就配點心，手浸啊嘛，有乜濃？飲太濃咧。咁你配啲點心㗎嘛，唔會啊。食個蝦餃，整個燒賣咁咪得。咁其實最主要到而家咧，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家庭嘅紐帶啊，即係譬如話同屋企人咧飲茶啦咁樣。其實你唔係真係為咗粒蝦餃嘅啫，好老實講嘅。譬如好似我右邊咁樣。都大同小異嘅啫，也唔係未食過。當然有啲都做得好有新派嚇。
但係大部分都會食翻啲傳統嘅。係啊，咁啊同埋咧，因為我哋廣東啊，啲食物比較精緻啊，唔似北方嗱。我唔係喺度批判人哋唔好啊，佢有佢咁嘅原因嘅，佢啲嘢凍，佢係要食咁多，係要全部整埋一齊嘅。咁但係我哋呢度咧就唔同㗎，蝦還蝦，麵還麵，分開嚟食。咁啊食到各自唔同嘅，一啖一個頂籠就係塞落去咁解嘅啫，都仲要包到咁精緻嘅。有啲人講話東北外省嗰啲話喺枕直嘅傾生。係，即係因為其實我哋中國人傾嘢咧都係中意喺飯台傾嘅，教仔就唔喺飯台教啫，但係傾嘢咧喺飯台上邊嘅文化係好深厚嘅。譬如飲酒啊，我哋又唔飲酒啊嚇，外省就有好多唔同嘅文化，個個省都唔同嘅。係啊，敬酒一輪咁樣。咁我哋廣東咧就飲茶，即係人哋斟茶咁你咁樣叩手，即係點一點啦，夠啦咁樣，係嘛？都係各有原因嘅。試下蝦餃啊，俾我夾咗咁耐啊，都未散喎。哦，當你15蚊啦，如果你16蚊就4蚊一粒。你4蚊都唔使喎一粒，係嘛？幾多蝦？好彈嘅，有啲蝦味。有蝦，好大粒。幾大粒蝦？另外仲有一種説法咧，就係我哋廣府啊，呢種飲茶文化從幾時開始，源於邊度咧？就都係西關同埋13行附近啦，啊。咁啊，一通州口岸。係啦，當時咧叫二厘館，厘就係厘米嗰個厘啊嚇，咁即係咩意思咧？就街邊嗰啲路邊攤小食店，咁咧係啦，就食一盅兩件，即係好簡單嘅茶點咁樣嘅，就俾嗰啲勞苦大眾啊、做工嗰啲人啊，咁樣嚟就係充飢咁嘅。咁咧茶價咧就係2厘錢，咁所以咧就稱之為二厘館啊。咁後尾慢慢啲西關大少梗係越食越好㗎啦，咁咧就出現上到去茶樓，慢慢食啦，係啊。咁啊到建國之後，環境好咗啦，佔面又冇咗啦，咁咪大三元啦，係嘛？咁有部分又搬咗落香港咧。因為香港就我哋點解文化好似隔咗？咁如果你係真真正正定型，形成一種固定嘅形式咧，反而係民國嗰陣，民國嘅時候咧就定咗型啦，就用呢種飲茶嘅形式出現咯。居啊，三元啊，大同酒家，廣州酒家。所以我哋而家見到好多廣州老式嗰啲茶樓咧，都係晚清出現嘅。係啊，南苑北苑。慢慢出現啦，到民國時候一發揚光大，後尾打仗咁講啦。建國之後又重新出現翻，係冇西苑喎，民國。東苑南苑都有，就係冇西苑。西苑係另外一個名嚟嘅。嗰個草花頭啊佢。係唔知喺邊嘅。接落嚟連呢個蒸排骨都到咗啦。係一個點心佢。幾靚喎。係啊，好靚。蝦餃啊又可以。不過有啲辣，我諗我唔食得太多咯。你唔食辣咩？好似蝦餃啦，蝦餃好食。真係幾好食，佢包得好好嘅，又唔會散，俾我喺度咁樣玩嚟玩去，都冇笑喎。咁唔會嘅。睇下係我想試下呢一個先啊，好似以前食嗰啲應該點講啊？糯米卷係啊，以前食過糯米卷嘅。咁佢呢個似係米嚟嘅喎。哇，點夾啊？哇，會拆到散晒，我覺得係啊。佢應該係外邊呢個係淮山皮嚟嘅。呢個係話我唔係好知，但係你淮山一蒸熟咗會爛嘅喎。係啊，跟住切雞軟嘅都有。哦。翻我哋翻去嗰個有個手創香虎山嘅。呢啲係米嚟嘅。中間應該有啲叉燒啩，我估。攞齊嘢啊！都幾舒服，食起身幾香。係啊，有少少似以前細個食嘅糯米卷，真係有啲似。
但係又冇嗰啲咁爛。紙嚟包嘅，唔知啊，我其實唔知係米紙定係應該有淮山嘅。哦，淮山皮嘅。淮山皮啊，係啊。都幾好，幾正經。唔係會塞啲你睇唔到嘅東西入去裏邊咯，好怕。但係呢個唔係咯，係嘛？我會試，食緊半隻糯米雞咁嘅感覺咯。糯米雞。係啊，有少少咁嘅感覺，但係冇嗰種荷葉香味咯，但係都問題唔大。好香喎！有啲唔香粉。唔到啊，咁多澱粉質，不過又幾好食。我覺得佢呢度都幾可以喎。其中一個原因可能係咁嘅，因為咧，你睇佢哋鋪頭個名係啲四個字，你好難聯想到咧係一個茶樓，以為賣電子產品㗎嘛，因為品性都係一個賣電子產品嘅名嚟。除咗係知道咩家宴，就知道佢係酒樓。好似喺嗰邊門口嘅，其實應該喺呢邊門口會好啲啊！係啊，附近仲有一間好出名飲茶嘅，就係回民飯店，先樓數漏咗，係咪？應該最耐反而係呢間。嗰個冇呢啲食㗎啦，有蝦餃。冇嘅，有蝦餃。肯定冇排骨啦。冇嘅。牛肉排骨咯，炒麵咪唔落叉燒咯。係啦。咁啊，嗰個餃子係落雞肉㗎。係啦。搞咗個雞肉都冇乜問題嘅，不過唔係嘅，食起身好奇怪嘅。試下芋頭啊！幾好食喎又。係啊，呢個幾好食，呢個好意外。係啊。唔係講個排骨啊，呢個幾樣點心都唔錯。蝦餃又冇話爆開晒咁啦嚇，個麵又係睇起身咁新淨啊，食起身。包括呢個都幾好呢個。係同事叫嚟話，不如試下啦，講好耐其實，好耐有一段時間以為佢執咗笠，係真嘅。我亦都喺附近行嘅時候睇過，究竟去咗邊咧？我仲喺度諗，咁快執咗笠，真係競爭大，但係原來唔係。但係我真係揾唔到呢間，我原先唔係話呢間。哦，即係佢喺社交媒體宣傳好少。好少。地圖都睇唔到。呢個真係幾好啊！我又再食咗一粒。12蚊6嚿啫。係啊，真係唔錯。好有小時候食糯米卷嘅味道，夠啦我。係，飲下茶好過。你哋最終埋單係俾咗80蚊，咁都可以啊。佢個茶位貴啲，其他都。有得打包俾個女。係啊，3人份喎，呢度係4個點心喎，大家記住啊嚇。點3個點心嚟。落嚟我哋行下商場，不過冇乜人行商場啦，而家已經。梗係啦，超市嗰啲唔得，不過順便行經過咁解。哇！陣間吉之島火爆啊！茶樓樓上仲多人過呢度，天啊賣風扇咯，冬天就賣製暖嗰啲啦，仲有洗衣機。你出去外邊又中意行超市，喺廣州好少，吉之島咯就行。好多都上網買紙巾、牙刷、煲咁啊，其實都係一樣嘅，冇乜分別嘅啫。乜嘢啊？個煲壓力煲。煲啊！我原先都想買個。哇！都唔平喎壓力煲。係啊。哇！唔貴。400零幾。我呢個300幾。大家有冇用過壓力煲？好好啊！以前我阿婆好中意用壓力煲煮飯嘅。咁貴嘅做咩呢啲？係好啲。厚啲，我裏邊仲多一層。係啊。厚過去宜家家私買啊！宜家家私50蚊。係薄好多嘅。喂，咪同呢個呢個嗱67蚊啊！67蚊差唔多啦。就係呢一種一分錢一分貨啊，點都係。煲湯煲都幾百蚊一隻嘅，呢啲係佢寫住有澳洲進口嘅石嚟做個煲啊，所以特別貴。如果咁耐見到一個客，係啊，一眼望晒就係咁啦。仲有大水壺，呢啲咧就的司機最中意噶啦。係。一壺喎飲一日。4個9。哇！啲刀要咁樣綁住。係啊。人哋話賣豬肉嗰啲啊，
都要一人認翻自己嗰把刀㗎，即係數數可能係㗎，要實名制咯。實名制啊，買刀。我而家先知。咁但係佢點認咧？係我買嘅嗰把，喂，打我名上去，綁啊嘛，綁埋一齊啫，順便應該係。我都有客人嘅，原來。個吸油紙啊，係嗰啲空氣炸鍋用嘅，因為我哋係用紙巾墊嘅，係吸油紙巾嚟嘅。呢啲係專門係空氣炸鍋9蚊。以前要食完飯行下超市，行好又多，我哋就而家個個上網買㗎啦。多啦，即係沃爾瑪都跌咗好多。係保鮮袋，有都有。咁冇咩好買。冇咩好買啊！咁點解仲有啲超市可以運營到咧？其實咁嘅，首先咧，佢係個商場啊，向呢啲商品嗰啲公司啊、廠啊嚟收錢嘅，即係買一個架500蚊咁樣樣。咁啊，商場係絕對唔會蝕錢嘅，商場係要交租嘅。咁同埋就算 sales 姐姐咧，都係品牌方派過嚟嘅啫，咁嘅。咁所以咧，其實佢係可控個成本㗎咯。商場我講係絕大部分都係代銷㗎啦，係最貴係呢啲嘅。係啊，嗱呢啲反而唔鎖啊，啲刀反而要鎖啊。嗱呢種唔叫鎖啊，呢種係防盜㗎啫嚇。係啊，呢啲係貴啊。細路仔嘢。我哋過咗啦呢啲。一陣啊一塊。出世嗰陣咧，就呢啲用得最多。真係。一陣就一條㗎啦。係啊，一罐奶粉300幾蚊。就再大少少咧，就要用呢啲就用得快啦。越大就用得越快。呢啲咁啊。400蚊啊。2段嘅都400。所以而家。唔係一個最原因，係一個好大因素，但係唔係最主要。總唔至於到嗰400蚊罐奶粉賣唔起，嗰陣3000蚊工資係真係唔捨得嘅。而家你3000蚊都係咁樣啦。都係咁樣嘅啫嘛。但係而家唔止3000蚊，都唔佢成日睇嗰個博主，嗰兩 pair 人結咗婚唔生小朋友，周圍去玩。廣州人啊嚇，睇見佢呢片幾開心啊！係啊嚇。30歲啊！係啊，佢嗱譬如好似我哋啱睇佢最新嗰集咁啊。去陽江係嘛？係。去陽江啊，夜媽媽先坐高鐵翻廣州都得，有 B B 唔得㗎。我哋就40幾歲先玩咯。係啊，我哋而家成日玩。20幾歲、30幾歲。係啊，好似而家咁個女喺屋企自己同自己玩，咁我哋又出嚟行下食下咁咯。唔好話唔生一個咯。早啲生。一個。係早啲生。落嚟食啊，唔行啊，呢啲行睇啱都唔買㗎啦，又唔係大時大節。不過我記得有一次嚟過呢度。端午節嚟買嘢定唔知係咩，都有翻啲客嘅，都有送貨到家添，咁都係好方便啊！吸客啊嘛，冇計㗎啦。然啦，呢啲購物券啊，咁係會送嘅，因為我哋都試過咧，有供應商送俾我哋啊。咁我係點做嘅咧？就係叫個實習生去買好多零食翻辦公室派晒佢食晒佢咁嘅。咁啊而家咧就冇人再玩呢啲購物券㗎啦嚇，即係一個卡咁嗰種嘅，好開心啊！有張購物卡可以嚟呢度買嘢，中意邊樣買邊樣。依家冇喎，都個個都係上網買啫嘛。仲有好多益力多，益力多咩牌子都有嘅，咩口味都有嘅。仲買2支酸奶飲啊，老廣州。係呢隻㗎。係呢隻㗎咋，其他嗰啲好結啊，係冇啊。做咩特價都唔會夠外國平嘅呢啲。係啊，人哋係牛奶平過水，牛肉平，牛奶平。即係佢係幾蚊雞嘅咋？牛奶。1.9蚊應該係上邊嗰個啊嘛。我哋係下邊嗰23蚊。一支細嘅都要10蚊咯。我哋諗住買酸牛奶飲嘅，不過全部都大支嘅，算啦，冇啊。佢呢啲一 pack 過唔得，嗰個唔係鮮牛奶買嚟做咩？嗰個沖咖啡嘅。係咩？係啊。邊度㗎嗰隻？嗰個係唔記得咯。
好整個商場最多人喺個部分咧，前邊餐廳同埋呢度賣菜咯，都擺好企理嘅，好整齊嘅，同埋都係有人會買嘅。買個飯盒咁樣食㗎啦，嗰啲打工仔。3個幾，嗰日就買咗。呢度賣8蚊啊8蚊啊！我想即係嗰個賣菜嗰個啊，即係網上嗰啲超市。咁呢度貴好多。係，佢就係貴啊嘛！即係點解嗰個咩金柏做得起佢就係平啫嘛？買菜部分平啊嘛，又賣魚又剩。係。而家7點鐘啊，啱過咗，哇！好鬼旺啊條街，近地鐵站啊，西門口 A 出口，嗱嗰度已經一間啦嚇，女仔嚇。跟住嗰度前邊就有回民飯店呢度行過去有樂圖軒，樂圖軒隔離仲會有嗰個叫做道軒，係啦嚇。跟住嗰度又我哋紫航路嗰間，我哋原先諗住喺紫航路呢度往右轉嗰間，因為紫航路條路比較黑㗎，唔好夜晚行啊，冇咩嘢睇嘅。慢慢往陳家祠嗰個方向行過去，又有幾間，嗰度仲有好多間，執都執咗2間啦。淨係呢條路多到咩咁啊？點解會茶樓會咁多咧？正如先頭所講啊，老街坊多啊嘛，一記口咁。而家連啲後生都飲茶啊！唔使叫咁多嘢食啊嘛，就好似先頭咁樣，你70蚊、70零蚊3個人，食到飽啦，叫點菜絕對食唔到㗎，好過叫外賣啊嘛，嗱呢啲就係外賣啊，淘寶閃購，咪就係外賣嗰哥哥咯。係啊，最發達係外賣，係啊，最方便。最方便，事實上係無可否認。無可否認嗰啲嘢。同埋提供咗好多崗位啊！係呢樣都無可否認。同埋佢哋會比較靈活，佢哋有一日突然間覺得，都唔係好想做啊，咁佢係離職都得。但係你喺間公司度嘅話，其實冇咁容易啊！做咗個項目出嚟，自己都唔捨得離職啦，超級繁忙嘅一段路啊！上邊係人民路，陳家祠啊，係近陳家祠一個地鐵站就到啦。我成日都咁樣坐去陳家祠嘅。我哋而家慢慢往嗰個方向行過去。睇下路上又有開啲咩新餐廳，其實好多都係我哋唔知嘅。即使係喺呢度附近長住，經常喺呢邊出沒都好啦。仲有中山6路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吉鋪喎。呢度以前做咩嘅咧？我都唔記得啦。呢度變咗賣女裝嘅，咁啊隔離就係回民飯店嚟㗎啦。大名鼎鼎回民飯店，咪即係有回民嚟食㗎嚇。喺鏡頭後方就有一位女士。佢哋啲包都幾好食㗎，嗰個牛肉包、滑雞包好好食㗎，啲雞就好難食，炒牛河好難食，因為佢唔俾用豬油啊，用嗰啲豆油好難食嘅，尤其係炒牛河。另外咧喺呢度啊，經常會有位藝術家喺度表演啊，前面嗰個啊，除此呢個仲有一個㗎，喺嗰邊有另外一檔嘅，係啊，嗰個咧就喺度行為表演藝術咯，呢個就真係藝術咯。行為藝術。係啊，好高雅啊！因為你知唔知點解？因為喺呢條路咧，過咗呢條橋之後咧，過咗呢面前呢盞燈人行道之後咧，一邊就荔灣區，一邊就越秀區嘅啦。咁我哋而家去荔灣區，好多呢啲嘅。佢呢啲真係黑土㗎，佢唔同阿早幾嗰啲賣藝為興趣。我哋琴晚見到呢啲係真係黑土嘅，好多嘅，即係唔係話我鏡頭特登唔影啊，或者特登去影人哋。呢邊好多㗎嚇，喺廣州咧呢一帶啊，呢方圓500米可能集中到廣州起碼超過一半嘅啫啊，因為喺路龍寺嗰度咧，哇，扯一行啊，多到不得之了㗎。最多就係集中喺呢度㗎啦。喺對面啊，有一個賣粽啊，而家唔知點解執咗笠啦。即係嗰個咩丸子嗰度咧，涼茶嗰度咧冇咗咯。時匆匆忙忙而過，而家嚟睇下中山路嘅夜景又好喎。老婆係成日講啊，廣州塞車咧有幾個原因啊，其中一個咧係中山路呢度，呢個位都仲算係比較暢順㗎。但係你一經過呢度咧，前邊哇震撼到，係咪好震撼啊？就係前面呢個位置啊，啱好頂住咗，所以咧就會大塞車嘅。咁嚟到中山6路就係咩都有㗎，
什麼你都會睇得到嘅。我哋仲係唔夠飽咧，喺嗰個位置睇唔睇到呢個位置？仲有個甜品嘅，食糖水好好食嘅，拍得住嗰個咩園嗰度嘅。你起碼要含翻去。有得㗎，我都係算啦，唔攞啦嚇。個寫字樓又有嘅喎，譬如嗰一棟啦，西門口廣場啦，都幾燈火通明嘅。其實呢邊咧寫字樓競爭唔係好大嘅，即係嗰啲好少少嗰啲啊，我講出租率都幾好嘅。或者呢個地鐵物業上邊呢個啦，亦都係7點嘅喎，仲未熄燈喎。電雞車度係喎，整到咁闊。要有條電雞車度分開嘅。冇錯。咁嗰啲梗係唔啱啦，其實喺中間。其實喺路中間嗰啲咪唔啱咯。係。因為你要行翻自己條車道。冇錯。黑媽媽呢度以前係一個宵夜檔嚟㗎，咁而家就可能我估㗎咋嚇。地起都幾耐。唔係，佢應該係地鐵嘅物業嚟嘅。地鐵唔可以想起就起嘅，因為起得太多啊唔好嘅。地鐵都未人起得止。係啊，起得太多會衝擊到個市場㗎嘛，所以佢好多咧 keep 住嚟。可能做個停車場啊，有啲甚至乎停車場都唔俾做嘅。唔好鬼拆啦！之前喺度燒嘢仲。燒嘢仲好啊，係嘛？好鬼旺啊！呢個燒嘢檔，而家冇晒。中山六路呢度，中山七全部都係，中山六、中山七都係。全部都係人。幾多餐廳開住，幾好做㗎。睇住佢開咗咧，跟住就做得到落去嘅，唔係話3幾個月就執笠。公司啊嘛。寫字樓啊。寫字樓啊。排咗個辦公嘅啫。係啊，幾多人？呢啲係應該係啲共享辦公室嚟嘅，都係同創會啊嘛。即係共同創業。辦公室係咁啦，即係租間房仔係啦。我哋嗰啲已經算大好環境啦。聽講話喺深圳啊，有啲做外貿嗰次睇人去採訪啊，做外貿一年做億幾，做貿易啊，億幾其實冇乜嘢做貿易啊。咁啊，淨係租一格仔喺深圳嗰啲好靚嘅地方嚟嘅，但係就係租一格嘅啫，仲細過香港嗰啲劏房。咁佢喺嗰度咧，因為做外貿咧，你係無時無刻都要接單㗎，你唔可以我夠鐘收工嘅，冇咁樣嘅。以前都仲，而家都仲好啲，仲係有AI 去幫手，以前冇嘅。咁佢咪要租個辦公室，隨時都要接單咯。咁啊接完單就喺隔離瞓咁。咁我哋嗰啲已經係算好好㗎。好似面前呢啲咁咯，淨係買一間房，咁啊你一個位係得開放嘅位，又或者買1日都得。係啦，個前台同埋嗰個嗰啲搞衞生啊、咖啡啊、汽水啊嗰啲係全部公用嘅，冇錯啦。有啲咩公用啊？冇㗎啦噃，門禁咯，會議室咯，有時你要開會㗎嘛，同埋佢俾你接入一啲特殊嘅網絡平台啦，可以即係出到去外邊啦嚇。可以註冊成公司。註冊成公司咯，好似我哋嗰度隔離咁換幾手啊！之前有試過教育嘅咧，即係上課補習班，有試過馬來西亞唔係更正唔係馬來西亞人，係新加坡人，因為我聽佢講嗰啲華語同埋英文係好有趣嘅，馬來西亞人冇咁有趣嘅。同馬來西亞人冇講咁多英文嘅，呢度就富邦廣場。我先頭就係講呢度有好多餐廳，呢個5間。以前有澳門街啦。係，而家都有澳門街。而家變咗澳門街。都有澳門街。樂圖軒。係咩嚟嘅？明盈軒。3間啦。樂圖軒以前係嗰個道軒。稻香。我哋都嚟過。咁仲有第一嶺，呢度都5間啦。下次去樂圖軒。係啊，嚟呢度睇下邊中意邊個咪邊個咯。但係佢呢度咧有啲窗口位啊。呢度都5間，我淨係以為得1間嘅啫，係5間。一個地方已經5間啦。係啊，5間。你話真係捲到你死嘅。喺對面西門口廣場都有一間嘅，都唔錯添嘅。呢條街短短幾百米，10間。真係10間嚇，唔係上得啱先嗰度都。啲出品都幾骨子㗎，個價錢又唔算話勁平，但係對得起佢嘅價錢咯，咁嘅出品。因為其實你就算再平啲，品質咪差啲咯。嗰粒蝦餃少一粒，又平多3蚊得唔得？得㗎，你如果連辦公室都唔租咧，咁咪呢度咯。呢啲你註冊唔到公司㗎。係啊，嗰啲註冊到公司啊嘛。我不如喺屋企。
係啦，咁有啲人仲有一樣嘢要傾嘢㗎嘛。公寓，即係而家啲公寓你係可以註冊成公寓。有啲保險 sales 啊，佢要傾嘢啊，就係要租啲地方㗎嘛。仲有東山小廚添，口腔咧慢慢變好，冇咁痛。咁講嘢又會快啲喎，但係咧講下咧有少少黐脷筋，大家唔好覺得好奇怪嘅，慢慢會習慣㗎啦嚇。咁大家應該知我咩事，點解會黐脷筋嘅？嗱，黐脷筋，佢仲有健身中心添，教育機構，係啊，嗰度係教育機構啦，跑步嘅，係啦，健身中心啦，健身中心係咯，幾多喎？教育機構，我哋呢度補課費係好貴嘅。係啊，嗰個健身中心唔係淨係舉鐵㗎高喎。中咁樣啊，你係仲有跑步課半鐘，大概都要700蚊。嗰啲後生原來而家先至嚟做跑步啊，做健身。有冇氧啊？呢啲有氧呢啲嘅有，你跑好快咪冇氧咯，跑到踢波咁咪冇氧咯。呢啲有氧㗎嘛。啊，東山小廚喺係東山小廚。唔行呢邊黑鬼媽媽，我哋行翻外邊。我知老婆點解嚟喎？我哋之後講嗰4個人嗰個博主咧，其中一個男嘅博主咧就喺呢度做，咁似嗰個嘢嘅嚇，嗰個咁似佢老婆嘅，唔係咯？我覺得呢度咁火爆，究竟係做咩咧？餐廳啊，我知啊，東山小廚啊。哇！咁鬼火爆喎！你屏風裏邊又係啦，坐到滿啊！下次試下呢間啦。我哋之前去過喜義路嗰間食過咧，當時啊無論係播放量同埋食物嘅質素都係好差嘅，所以我哋其實再冇食過。咁但係好好唔係嘛？嗱就點都好啦，總之下次會嚟㗎啦嚇！你睇咁多叔叔阿姨食，肉連人哋肥啫嘛。哦，記得啦，好似係啊，就係呢度啦。總之就咁多啊靚仔靚女嚟食，點會差嘅？嗰邊係另外一間。係行下咧。呢個商場咧，樓下一樓咧，除咗嗰個健身中心，其實冇乜人嘅啫嚇，好鬼冷清添。但係上到上邊呢邊咧，餐廳就會好啲啊。前邊仲打網球添，係啊，室內打網球有特價波鞋嘛呢度。係啊，打網球啊，減肥健身啊嘛，又幾旺喎，幾舒服喎，坐得啊，競爭實在太大啦，唔止咁啊，前邊仲有一間，不過應該係一齊嘅兩個，仲有Subway添，一健完身咪上嚟Subway咯，係咪？幾健康？健康啊！呢個都幾好，叫第一靚嚇，純手工點心。呢度有啊食。係一齊都係第一靚。我都話都係呢條路啊，10幾間嘅。係啊，咁啊前面仲有大家樂添，樂淘軒樓上仲有，係啊，唔使驚冇位啊嚟到呢度，仲有瑞士雞翼添，好似幾好。而家感覺咧都幾多茶餐廳。嗯。以前冇嘅，淨係食大家樂嘅啫。係啊。我以前就係食大家樂同埋大快活咯。係啊，大快活嘅。而家幾多啲？好多。食茶餐廳。後期咧就翠華嚟咗。嗯，翠華價錢好貴嘅，佢冇大家樂大快活咁多特價嘢嘅。係。即係同埋地方好少分店嘅翠華係。就開始好多茶餐廳。係。不過但係翠華嚟咗之後，先開始多港式嘅茶餐廳。嗰幾間香港啊，唔係廣喎，係港喎。講得唔係好正啊，大家唔好介意。佢真係越嚟越旺喎。因為佢有寫字樓啊。係啊，帶動咗好多嘅寫字樓。我哋翻工咧，後邊嗰棟啊先係啊，成棟樓啊，朝頭早翻工係要排隊嘅。幾個座向唔同啊！即係你唔一定話去到珠江新城先有寫字樓，其實越秀區都有好多寫字樓。仲有啊，譬如好似呢啲咁咧，其實好多好出名嘅餐廳，佢哋公司都擺喺度㗎，唔擺珠江新城㗎。因為一落嚟咧就已經有得食啦。係啊！你好似之前去到天河嗰邊冇咩嘢食。唉，嘥氣真係。有咩區別？係啊！如果越秀區嚟講，呢度附近算係比較密集，同埋啲寫字樓算多好嘢食㗎啦。係啊，算多㗎啦。同埋咧，佢唔會太多外省嘅味道。
啊，唔係話完全唔係冇外省係商場啊，商場係嘢啊。打工嘅日日食燒鵝咩？咁第日有得揀啊嘛，幾方便又近地鐵。同埋你宴請人又多選擇咧，你係啊，咁啱有客人嚟到，係啊，佢10間8間酒樓。佢喺湖南嚟嘅，唔通你帶佢食湖南菜啊？真係嘥氣啦！但係你唔同啊，帶佢食燒鵝咁，佢覺得哇真係好好啊咁。我早排先睇個博主去到廣西食燒鵝，下邊嗰啲人仲笑佢話：你明明喺廣東嚟嘅，有乜理由去廣西食燒鵝啊？嚇！佢係爭好遠嘅，我睇都睇得出爭好遠。嗰個仲要5星級大酒店嚟嘅。你睇我哋上次去啊，廣西食嗰個燒鴨平啦，係啊，點都唔及燒鵝。就係爭啲。真係。即係佢係真係好平嘅，嗰間嘢係好到咧，後尾講翻出嚟，原來連我舅父都去過㗎。佢話：哎呀，嗰間去過好好啊咁，但係咧就平咯，平咯，係啊。點都唔及燒鵝好食啊！冇錯。旅遊區又講下酒店啊，之前有觀眾問過我㗎，佢話：喂，如果想住喺呢度附近，揀個咩酒店好全貴？唔好諗啦嚇，面前呢個。咁啊，呢排價格係會貴啲嘅嚇。閒日嘅話，其實大概400零蚊應該都得㗎啦。因為接近廣交會，好恐怖嘅價錢，700幾。咁但係其實咧，如果到閒日咧，譬如我哋揀下個月啦嚇，廣交會過咗啦。咁其實咧嗱，好似呢一日咁啊嗬，5.1節過後都係400蚊有找啫嘛，咁啊幾好嘅。因為我啊唔推薦大家廣交會期間翻嚟啊，你又唔係翻嚟參加交易會咧，就冇必要。即係譬如廣交會期間，你喺廣州揾唔到酒店，你咪去佛山咯。係去佛山。坐條地鐵過去。係啊，打架車乜都得。去千燈湖住，哇幾靚都有啊！係啊，又玩下第個城。有希爾頓嚇但係呢度咧就平時閒日啊，400蚊不屈到，幾好嘅。交會期間酒店價格最貴，就人所共知㗎啦，連洋人都知㗎。咁係啊，咁然之後農曆新年反而冇咁瘋狂㗎喎又。因為咧洋人啲錢好賺啊嘛，遊客嗰啲錢要計住啊嘛，就算好玩都。係啊，咁你譬如好似過年咁樣，咁啊唔係啊，汕頭啲酒店貴。汕頭少啊嘛，其實廣州係好多酒店㗎。嗰陣全運會亞運會嘅時候增加咗好多㗎。廣州係一個完全競爭市場。冇錯。你有本事就賺錢。冇錯，只要你合法合規，你就可以開㗎啦。有錢咁你覺得投資得過咁就得㗎啦。壟斷啊嘛。係啊，有啲地方係壟斷嘅。汕頭已經算好嘅，我同你講。珠江鋼琴廠前邊咧就以前嘅電纜廠定油漆廠嚟嘅。到旅遊區前少少咧，未到咧對面有好多整門窗嘅，係鋼琴嘅，前邊仲有保險公司咯。咁其實咧近到咧，你係可以步行過去嘅，我覺得都冇必要坐地鐵㗎啦。有寫字樓啦，係咪呢個保險公司？咁佢哋都係喺呢度做寫字樓㗎嘛。仲有住宿添喎上邊。呢度應該係保險公司、健身或者酒店用㗎，唔對外㗎，我估㗎咋嚇。我而家健身都幾犀利。係咯，幾好做咁喎，好似。啱先嗰啲咧後生，因為而家嗰種後生咧，啱先講，佢哋就感覺將好多時間同精力放喺自己嗰度。係正常嘅。即係唔係講話養個細路仔要幾多錢，而係嗰種觀念可能轉變咗。係。同埋一種。點養隻狗狗都唔生小朋友啊！啱先我哋行過又見到一個女士，而家行緊呢度咧，其實再往前就已經係陳家祠嚟嘅，同埋洋東廣場嚟㗎啦嚇。中山七路。係呢度已經係中山七路嚟㗎啦，冇錯冇錯。咁誒中間呢段路咧就冇乜遊客可以去嘅地方嘅，但係前邊咧啱好俾個巴士遮住咗啊，就有大名鼎鼎嘅永利酒家。呢度咧都係好多街坊去飲茶嘅，有時朝頭早經過，咁啊都睇落去都唔錯嘅。不過我啊更喜歡佢哋咧就夜晚食下宵夜嗰啲景象咯嚇，就喺前邊嘅啫。527巴士翻石溪啊，哇！七巧板嗱，一見到呢隻七巧板就係講得6個客咯。我先又問我下次去呢度食好唔好？我話可以，但係我話冇以前咁旺，唔係喎，都好旺喎。坐到出嚟門口喎，大豪城啊！開多幾間都仲可以啊。關於呢啲燒烤嘅。呢個咧就係以前就喺我哋先頭講嗰個嗰笪爛地咧，個宵夜咪就係呢個咯，大豪城。
就搬咗過嚟呢邊咯。以前呢度好似係有個賣電器嘅嗰個叫乜唔記得啦我記得好耐嘅事好耐之前。市區都有咁樣嘅宵夜檔不容易。佢又唔會好大油煙咧，附近住嘅居民又唔多，咁咪 OK 啦。都係個煤事部嘅，終於我哋翻嚟呢個電線廠啊！咁或者佢同向一啲產品供貨都唔出奇嘅。3圈牌荔灣電線廠，煤事部喺度咯。嗯嗱，呢個電線廠，啱先嗰個鋼琴廠，嗯咁啊煙廠就搬咗啦。有做嘅，可能向啲牌子供貨啊咁樣，好似之前咧，我哋喺個萬寶咧，我聽收音機先知啊，原來佢哋向松下嗰個壓縮機就係用萬寶嘅壓縮機，即係喺國內啊嚇咁樣嘅。所以點解咧，即係中國有完整嘅生產線，同原材料到產品到電力嘅供應，有完整嘅生產線喺度。冇錯。到最尾賣埋客戶都有。係啊，到最後仲要整埋個 TikTok 嚟賣埋產品，你話真係真係轉運全世界啊咁啊！好啦，下集見啦，拜拜，我哋返屋企啦。喺馬路對面咧就永利啊，咁有好多藝人咧而家翻嚟內地開 mini concert 啊，咁喺楊濤廣場嗰度咧，因為佢哋開完演唱會咧就會呢度食飯噶咯。啊，真係好多茶餐廳啊，呢度又有打功夫噶喎，佢話係。